咁多地方缺糧食係咪？咁啊，習主席就中意搞閱兵嘅。嗱，我哋9月咧，今年9月中意搞閱兵。大閱兵啊！呢個抗戰嘅週年紀念，就邀請埋呢個其實好咧國民黨。諷刺嘅喎，而家佢睇啲新聞網啊、國內報道啊，由我哋習先生提拔嗰班將領清撚咗場喎，你行出閱兵咪變咗無兵司令，係咪好撚諷刺啊？屌你咪整撚估佢啊！到佢真係出去，佢嘅內心世界會係點咧？嚇！一睇下邊班友俾我以前委任我對將領咧冇撚彩嘅，你真係掹鳩佢而家我覺得呢一鑊。唔係佢有仲要講話講明㗎，今次9月嘅時候。只一定要你講話啊嘛。咁你講乜撚嘢咧？有個記者訪問佢，話如果有外國記者啊，習先生見唔到你以前委任嗰啲將領嘅，咁你咪黃鳩鳩，係嘛？有個吳三勝。係咪啊？喺網上問你都仆街啦！共產黨玩人好撚毒㗎，等你老母臭閪衣不稱身㗎，知唔知啊？明唔明啊？升你老母半級射你老母手水堂啦！以前英國佬都係啦，當差。